本身咧係一對情侶嚟嘅。後邊咧係因為佢唔肯喺我老家呢度買屋咧，我同佢鬥氣，咁就同其他嘅男人結咗婚。後邊咧佢亦都係因為同我鬥氣，就返咗佢老家，即係同第二個女嘅結咗婚。我比佢結婚得比較早，即係因為係人哋介紹噶嘛，了解都唔深。但係自從我哋結咗婚之後咧，就經常因為一啲小事啊，就嘈交嘈得好犀利。後尾嘈得多咗，咁咪自然就離咗婚咯。咁後尾嘅話，因為呢家人咧係比較重男輕女嘅，咁當時我有個女，個女就判咗俾我。後邊嘅話，我又離咗婚之後咧，又同我個前男友啊聯繫上咗，我哋又重新喺埋一齊。但係當時佢喺佢個父母嘅壓力下啊嘛，識咗個女仔，都係結咗婚嘅。咁佢當時答應我會快啲離婚，但係佢老婆嗰時候已經係有咗身紀5個月㗎啦，就係死都唔肯認，即係流產咁樣，死都唔肯引產。我男朋友同佢講清，同佢老婆咧就講清楚，勸佢咧就將嗰個 BB 打咗佢，俾一筆錢俾佢。但係咧佢就唔願意。後邊咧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啊，當時咧人哋嘅太太係5個月身紀係咪啊？係嘅。啊，你繼續講。咁我男朋友嗰時就勸佢啊嘛，就打咗嗰個 BB，然後俾一筆錢俾佢啊嘛，佢就係唔肯。咁後邊冇辦法啦，我男朋友就自己搬咗出嚟，同我同埋我個女一齊生活埋一齊。咁上個月咧，我同我男朋友同埋我個女咧就一齊去咗雲南度假嘅。我男朋友個媽咧就打電話過嚟同佢講，話佢老婆要生啦。我當時個心就好難受嘅，聽到呢啲啊。點解好難受啊？即係佢媽打電話俾佢，話佢老婆要生啦，咁樣想叫佢返嚟，咁我聽到肯定難受啦。咁我唔想佢返去啊嘛，係咪？咁你有冇諗過咧？佢老婆都好難受啊，其實。咁當時我男朋友都係同佢老婆係冇感情噶嘛，係因為一時嘅即係一時嘅氣之後就同佢老婆結咗婚嘅。咁我男朋友後邊咪同佢老婆講咗，肯俾一筆錢俾佢補貼下佢咁樣噶嘛，佢死都唔肯去引產。咁佢咧就利用我男朋友嘅爸媽啊，強迫我男朋友同我分手。咁我男朋友一直都唔同意㗎，我男朋友同我感情好好㗎嘛。咁我男朋友同佢老婆講，話佢肯定唔會同佢喺埋一齊㗎啦。咁我離咗婚之後，我男朋友就一直同我生活㗎嘛。咁啱啱咪講咗咩？上個月我同我男朋友去咗雲南度假嘅，佢父母啊為咗叫佢返去陪佢老婆待產啊。當時冇辦法，因為佢老豆老母啊嘛係以死相逼，咁我哋咁咪只可以即係匆匆忙忙咁結束咗旅程，飛咗返廣東咯。當時我男朋友話等佢老婆即係生完之後就辦離婚，咁我嗰時就信咗佢，因為我哋感情都好好噶嘛，佢講咩我都肯定信佢嘅。咁最後尾嘅話就出咗啲狀況，佢發信息俾我，同我講話佢個仔啊先得咗個先天膽道閉塞啊，佢要將佢縣城嘅房賣咗佢，抵押出去同佢個仔做手術。咁我查咗好多資料嘛，呢個病啊要好多錢醫㗎，而且咁你講嗰個應該係咁樣，係先天膽道閉鎖，應該係你查下。係啊，係呢個啊。咁我當時查咗好多資料嘛，呢個病要好多錢醫㗎，而且嘅話，如果手術失敗，可能要捐肝。咁我就想你幫我勸一下佢，因為我依家都係有咗佢 BB 㗎，我好擔心佢，因為手術都係有風險㗎嘛，係咪？咁勸佢唔夠，即係送佢個仔上去邊度啊？嚇？咁佢個仔呢啲病嘅話，好難醫㗎嘛。咁好難醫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個女如果有事嘅醫唔到，你醫唔醫你個女啊？
咁肯定醫啦。咁點解佢唔醫佢個仔呢？我問你。當初我都叫佢引產㗎啦，佢死都係要生落嚟。咁點解你當初你唔中意你老公，你又同你老公生咗個小朋友呢？點解呢？點解你唔忍咗佢呢？點解你又生咗落嚟呢？咁當時我老公都冇話好似我哋咁樣，以前嘅事就冇提啦嘛，係咪？可唔可以啊？咁以前嘅事唔好提，但問題係呢件事我哋正在面對嘅，我哋面對嘅係一條赤裸裸嘅生命，係生命嘅姐姐，你知唔知生命嘅意義喺邊度啊？你條命矜唔矜貴啊？我問你。以前係因為鬥氣啊嘛。我而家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而家條命矜唔矜貴？我想問下你哋直播間嘅人吓，呢個直播間嘅人，你哋條命矜唔矜貴啊？我哋人生就係為咗活着，係為咗更好地活着。阿姐姐，但係你有冇諗過啊？後續嘅治療費啊、費用啊嗰啲啊？咁梗係有諗過噶啦。如果冇諗過嘅，佢點會買咗間屋呢？嗱，呢個肥嘟嘟話佢嘅小朋友就係呢種病。你個小朋友係點樣嘅？肥嘟嘟，我可唔可以連你啊？呢個先天膽道閉鎖呢，佢係非常之危險嘅喎。你好，嘟嘟。你好，我戴咗耳機可唔可以講話？咁其實當初嘅話1萬幾阿姐姐你唔好講住先啦，你戴耳機啊，姐姐。係㗎啦。阿嘟嘟你好啊。嗱，有好多人話呢啲係咩嚟㗎？係咪作㗎？有冇呢啲咁樣嘅病㗎？係有㗎，你度量下乜嘢叫做先天膽道閉鎖嚇？你講下姐姐。我仔就係咁嘅，我仔就係咁嘅。你個仔一出世係咪？嗰啲唔一樣啊嘛。阿姐姐你唔好出聲字。我仔搞㗎啦。你個仔係點啊？我仔係22年4月份出世㗎嘛，後尾咧5月份即係出咗院後35日，我哋先查出嚟係膽道閉塞。膽道閉塞後尾咧，我哋喺醫院睇過啦，就係要做手術嘅。係要好多錢係咪啊？肥嘟嘟。大概要20多萬吧。咁佢嗱，我話俾你知，燒咗時間去救咧，係救唔到噶。係超咗3個月係唔掂噶啦。咁佢係幾多個月啊？佢係30幾日係咪你個仔？係30幾日救到差唔多3個月先救翻嚟。我聽起我都好心酸啊，肥嘟嘟。嗰時咧，嗰時講出嚟係我。喺廣州嗰個醫院跪落去啊，100幾人跪落去求嗰個醫生先有位。所以你依家講起嚟有啲有位係咪啊？百幾個人喺度睇住你，跪落嚟求嗰個醫生。求佢咩啊？盡量安排入院做手術啊！當時係佢係點講㗎？係冇得救啊？有得救，3個月之前有得救。你係跪當時冇床位嘅？冇床位，好嗰時係疫情，再加上係好緊張，好多人睇住你。所以呢，我就係為了救我仔，一定要跪，冇辦法就跪醫生，嗌佢盡量安排個床位喺住院部門口嗰度等咗2日2夜，等嗰啲人一出院即刻安排入院。咁你點算啊？你都未出院嘅陰公，你啱啱出院30幾日，你係點樣捱過嚟嘅？嘟嘟籌錢咯，一直喺醫院住咗住咗3次院，第一次放去重症嗰度住咗10幾日，後尾呢又去廣州嗰邊住咗2次院，反正差唔多3個月啦。做完手術出嚟都差唔多3個月啦。咁然之後，你個仔仔今年幾歲啊？3歲半吧，差唔多。3歲半。醫生就話呢啲係溶血病，所以呢，我同我老公係生唔到 BB 嘅。咁點算啊？你以後個仔仔呢，使唔使點樣去調理先啊？醫生就話安排，即係話盡量每年檢查一次，如果係肝唔硬化嘅呢，就唔使肝移植。我哋肝移植已經整好啦，就係呢肝移植呢就係預我嘅。你一定要保重你自己身體啊！你而家冇肝移植噶嘛？你而家係咩啫嘛？係咪啊？換咗血，細蚊仔換咗血，係屬於係溶血病嗰種。咁你係唔使嘅。如果你乳房肝移植嘅係用你嘅，到時候係你一定要保重好你自己身體啊！肥嘟嘟，好多謝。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咧，我覺得呢種
依家呢種病係好普遍啦。如果係嗰時我哋入到醫院之前未識嗰時呢，感覺到呢種病好嚴重，就係入咗醫院嗰時呢，只要有錢都可以救得到。依家係，但係我睇過好陰公嘅。阿嘟嘟，嗱，我放你落去先，因為你呢度比較嘈啊。好。因為我睇過係好陰公嘅個小朋友咧，佢分泌唔到嗰個膽同埋汁嘅，然之後咧成個人都黃晒嘅，睇到好心痛，因為我身邊有朋友仔係咁樣嘅。點解佢一講我就知道咧？所以因為產唔到出嚟嘅，我係睇到咁樣咧，我個心好難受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因為我朋友有個小朋友係咁樣嘅，佢做咗好多年試管啊，先至得到呢個小朋友，但係生咗出嚟咧，個小朋友咧就係咁樣啊！所以我自己睇住佢好難受啊！姐姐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攞你哋聽下啦，要使幾多錢啊？仲要後續仲要好多費用㗎，一早咁後續有好多費用，呢個都係佢嘅小朋友嚟㗎，難道佢唔夠咩？一早又唔做產檢呢啲嘢係咪？唔係話我哋產就一直綠燈㗎嘛？有邊個想自己嘅小朋友係咁樣㗎？阿姐姐。你擔保你自己產出嚟嘅係正常嘅咩？嗱，我唔係詛咒你，你而家有咗 BB 係咪？其實當初啊，1萬幾千蚊去引產就冇咁多問題啦。依家佢嗰啲問題都係佢自己揾嚟嘅咯。有變聲功能，我唔識得講啊！嗱，呢個平常心你又想嚟講下啦？哇！我真係聽唔落去啊！你講。我想問你。人哋引唔引產關你咩事呢？你有乜嘢資格要求人哋引產？我想問你姐姐，你係人哋邊個？你答我姐姐。點解唔關我事啊？咁我男朋友都唔中意佢噶嘛？你男朋友唔中意佢，點解你男朋友會同佢有小西瓜？點解男朋友唔中意佢？點解你男朋友會肥？我想問你，離咗咁咪好咯，咁咪冇咁多事咯，係咪？我憑乜嘢要嚟，姐姐？你男朋友唔中意，你男朋友唔鬥氣啊嘛，鬥氣知唔知道啊？嗱，姐姐唔可能由於你嘅鬥氣，人哋同你埋單。仲有你話你男朋友唔中意佢老婆，點解你男朋友會肥啲嘢落人哋度算？人哋點解要同你？唔甜啊？點解唔理啊？做咩唔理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你，點解我要嚟出嚟成全你？係逼都冇嗰時候鬥氣啊！我同你講，你鬥氣係你嘅事，我原配唔能夠因為你嘅鬥氣，我同你埋單。就算我老公唔愛我都唔要嚟，我點解要成全你？就係咁啦。咁我男朋友當時同佢結婚都係被逼㗎咯。被咩逼？你男朋友係咪成年人？係咪用人哋係咪用五花八門咁綁你男朋友嘅？我依家唔係想嘈交，我依家係想解決問題。我唔係同你嘈交，姐姐，我覺得你好無聊。係佢父母要求㗎。佢父母要求佢就要肥嘢入去㗎啦。我想問你男朋友係咪自願地入去？有咗佢 BB 啊，你話點算啦？係咪？你嘅事，有 BB 係你嘅事，人哋嗰度原配，人哋憑乜嘢要你一句説話要人引產就引產？心姐啊，俾我講兩句。你講兩句，我平復下我心情先。你明啊？我上嚟想屌你老母啊！真係，你係咪大石頭爆出嚟㗎？你有冇？唔好啊！等下封乜嘢號嚇？唔好講嚇。真係你有冇？你個心係咪黑㗎？你有冇良心㗎？你有良心咪俾狗擔咗啊？唔係啊！我同你講，你係一個媽媽嚟嘅，你有小朋友嘅，你應該感受得到咧呢種媽媽嘅彷徨先係㗎。啱啱自己嘅小朋友出咗世，如果佢唔舒服，邊個好過啊？我寧願唔要呢個老公，我可以唔要你哋所有嘅，但我一定要救我小朋友，係唔係？我想問下你哋。你仲係個媽，你有個女，依家你仲陀住個大島，你咁你做乜你唔去再引產引咗你個島嗰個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可以監生碾死你個女啊嘛，草你個女托柒啊！咁佢呢係先天性嘅，係冇得救啦。人哋先天性係人哋嘅仔嚟唔係㗎，姐姐。引產啊！我同我老公係真心，我同我男朋友係真心相愛嘅。你唔好叫老公。真心啊！如果真心你咁真心使碌柒你揾第二條嘢嚟撩啊！嗱，阿姐姐啊，其實咧，你上咗嚟咧，有好多媽媽咧會懟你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你有一個媽媽，直播間咧有7000幾個人，有6000個係媽媽嘅，打個1啊！
唔關我哋事啊！你上嚟惹起民憤啊！人哋個男嘅個媽嘅人哋陀住個仔，憑乜嘢叫人哋引產啊？你憑乜嘢叫人哋引產？依家我個仔生個小朋友出嚟有問題啦，你點解要人哋冇教？所以你憑講當咩叫人哋初佢就唔冇教？應該生落嚟，係咪咁講？佢做咩要生佢落嚟啊？你點解生落嚟啊？人哋有權做媽都㗎。唔中意一個過嚟啊佢，唔愛你唔好佢。理我老公中唔中意我就係要生落嚟。你唔好理我老公中唔中意我老公自願射嘢入去我度，我冇強迫我老公射嘢入去我度，就係咁唉啦。，聽到好心酸啊！如果特別嗰個嘟嘟嗰個咧，如果聽到更加心酸，我話俾因為咧你知啊，上邊有匿名啊，你因住你陀住個冇屎忽啊，話俾你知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啊唔係真係啊冇屎忽！咁簡單啊！你生得出嚟先講啦，你咁毒你個女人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真心相愛又嫁人生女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可以睇下人哋嘅姐姐，其實你睇下係女人咧都忍唔住嘅，因為佢係一條生命。因為你一句嘅鬥氣，要人哋原配承擔咗所有幫你埋單，你有咩資格做女人？你有咩資格做母親？做人都係要負責㗎嘛，個細路仔唔見全部生落嚟。你直播間嗰啲評論員啊，做咩咁惡毒㗎？自己冇你係惡毒過我哋啊！你知唔知咁我個細蚊啊？仔點樣啊？係咪？我個細蚊仔又冇似佢咁樣係天天有問題嘅，我係天天有問題嘅，我都唔生落嚟啦。姐姐啊，唔係話我哋惡毒啊，係人哋個前妻係不正牌嘅，人哋名正言順嘅，知個細蚊仔有問題仲生落嚟，咁咪害你人咩？係咪？唔係名正言順嘅老母，你冇執正牌嘅，你係你好啊天生嘅你好啊身份啊！你好，你好啊，朱兒，你好啊，親愛嘅朱係我兒，係第一次連上去你呢度嘅。係你好，我咧都係聽咗呢件事之後好心酸啊，因為咧點解我老公以前又係咁出邊識到個小三，逼我離婚，跟住我一個人養大個仔。醫翻都浪費錢㗎啦，有咩跟住咧，我用？個仔又係有病，嗰個小三又係唔俾我老公俾錢同我個仔睇病。我覺得呢個女仔你咁樣對人哋個仔，你會有報應㗎。你個仔仔係點樣啊？你個仔仔而家康復未啊？我個仔仔開腹啦，我個仔睇咗差唔多10年嘅病，佢做乜嘢啊？你個仔仔個頭有啲問題，先天性嘅。先天性係乜嘢問題啊？佢大腦基層動脈同埋左大腦嘅動脈痙攣啊！哦，我明白啦。咁樣咧，佢而家係正常人咁樣可以生活㗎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所以我聽到好心酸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姐姐，你雖然係幾咁相愛都好，但係你唔可以傷害啲細佬哥，啲細佬哥係冇錯噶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我希望你要學識點樣做媽媽，人哋都係做媽媽，啲仔女都係仔女，點解你可以保護你啲仔女，佢唔可以保護佢啲仔女啊？係咪？你可以唔生㗎。做咩你講嘢咁大聲話唔生嘅咧？咁你人哋係同人哋結婚先㗎，好唔好？因為你真係害咗你自點可能唔生咧？己嘅細蚊仔，你都話咗咯，醫咗成10年咯，害到人哋肯出錢啊，人哋個細蚊仔都辛苦啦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係咪？嗱，呢邊姐姐我同你講，唔健康生佢落嚟做咩啊？人哋夠唔夠係人哋嘅事嗱我同你講點啊？係你自己唔你聽我負責講，姐姐，人哋夠唔夠係人哋父母嘅事，唔係你嘅事。嚟人哋夠嚟唔夠唔係你一句説話嘅問講埋題。最後一句，我落啦。你講我真係睇唔過呢個姐姐。你姐姐唔你依家咁樣做人，你唔係唔報，係時候未到㗎，係咁啦。淨係累人累物嘅你哋啊！姐姐啊，你剛先講話下邊個姐姐個仔救咗10年就辛苦，我覺得你做人都好辛苦啊！趁呢排落雨地淋啊，你死咗佢先啦！做人呢個唔好講啊！呢個姐姐唔擾乜我，佢 cut 咗我落去嘅。琴日咧我大號 cut 咗，今晚見唔到你哋嘅。如果唔係，你收聲啦！咁惡毒講啲嘢，我講嘢惡毒，我可以擺明台面咁講，但係你做嘅嘢啊，真係話俾你知，傷天害理啊！唔係啊，姐嗱，姐姐啊，姐，你唔好話我唔惡毒，生落嚟我而家同你仲傷天害講。理啦！明知佢有問題仲生落嚟，有冇傷到你？唔係我講你緊你有冇傷到你？有冇黐我到生落嚟係我嘅權利，唔咁關牽涉到我你事，老公姐姐。嘅事就關我事，牽涉到我男朋友嘅事就係關我事噶啦。點解佢老公嘅係咪佢自己醫？係咪佢自唔係己有啫？錢醫？點解人哋嘅老公係唔關你？你係乜嘢身份話人哋？破產啊！又哎呀呢個姐姐試下破產，同你攞多1分1毫咩？嚇，係邊個係你老公啊？我想問你，人哋嘅老公同你係乜嘢關係？朋友出錢就係關我嘅事。阿姐姐不如咁樣啦，姐姐啊，呢個姐姐咧講嘢咧，其實咧都係好輕飄飄咁過嘅。我覺得咧你嘅人品咧，佢唔係人嚟㗎，
小遠佢唔係人嚟㗎，人哋嘅老公關佢乜嘢你冇同事？我我想講呢啲咁問，嘅嘢，佢係愛我唔講呢啲法律嘅嘢。佢愛我就同你講法，而家呢個係法治社會，就係人哋破產就安樂㗎啦，你哋啊，你哋就係法治社會對人哋破產，你哋就安樂㗎啦。呢啲人就係無底洞嚟嘅，講嘢下下輕輕咁樣。睇到你依家叫天天不應，叫地地不靈，我真係開心到死啊！話俾你知啊，如果你男朋友你不如咁樣啦，今晚咁樣啦，唔使上嚟求助小遠啦。不如咁樣啦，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今晚約佢上嚟好唔好？約你先生上嚟，唔係約你嗰個邊個啊？約佢嘅契哥，前男友約契哥佬好唔好？你哋覺得？如果你約唔到嘅，我幫你約。即係生嚿叉燒都好過生個廢物啊！你係咪人嚟㗎？阿姐姐你咁樣啦，姐姐你今晚約上嚟啊！小遠唔使約啦，佢唔話使約個男朋友你知唔知啊？點解我叫你唔好約小月？佢話人哋生嚿叉燒過生個廢物，你有乜嘢資格話人哋？既然你講得呢句説話出嚟嘅，你咁毒嘅，你因住你個肚，你約廢物都不如。約啊！唔係講笑，我都想知啊！你嘅男朋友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？小遠佢男朋友應該佢想救，佢肯定想救㗎啦，唔係想救人哋咁賣屋啦，點唔想救啫？好，我約就約，我怕咩啊？咁你今晚連上嚟啦！首先叉住你把口，我個肚安安全全大吉大利。你未生出嚟都未知道有冇屎忽啊！話俾你知，安安全全啊！唔好講咁多嘢。你唔使叉，你男朋友上嚟，我一定叫男朋友鬧佢男朋友同你分手為止。我講俾你聽啊！費事同你哋講咁嘅女人都有嘅。你你咁樣啦，你而家你話你叫我，你啱先叫人哋勸你個男朋友啫。你小月姐姐，你幫我勸佢啊！唔好攞自己個生命開玩笑今日啊！真係。唔好我動火啊！我講俾你聽啊，小月咁毒嘅女人嘅喎，咁有冇人連上嚟啊？今晚有冇人連上嚟？我今晚我就約你，你關注我。落啦，我費事聽你講咁多廢話。你今晚要連上嚟。小月，我係就真係咁行，我今晚就唔打麻將，我今晚就等佢，我今晚等佢上嚟，踩佢咩咁樣？直播間啲人唔好話我嘈啊，我一定要踩硬佢。今晚見。你係咪今晚先？如果係嘅話，我等你。今晚小月係8:40啦，我今晚我唔打麻將，我一定喺度踩佢。你係咪上嚟先，姐姐？你回關我。哦，點解要警告啊？平常心要小心啲咧。我唔怕人㗎，我唔使小心㗎，我怕乜嘢啊？我講得係啱嘅，我講得有道理，咁毒嘅女人都有嘅，我一定今晚踩硬佢，我小心講嘢，我會。以後冇人同你送鐘添啊！哎，攞。你放心，我講埋俾你聽啦。啊，我個女起碼大過你嗰個，我驚你嘈嗰個出唔到嚟人講㗎。嘢都係費口水嘅。你呢啲咁嘅人，你今晚上嚟啊嗱，我一定對硬佢小遠，但我今晚會小心講嘢，我唔會封你直播間。唉，呢個姐姐其實佢講嘢又係人嚟嘅小遠。好輕佻，即係好平凡咁樣嘅呢個姐姐真係嘅，唔係㗎。佢仲要話係我鬥氣，為咗佢嗰句鬥氣，要人個原配同佢埋單，要人個原配掟咗個小朋友要同佢埋單。而家小朋友出咗嚟啦，人哋都話要救啦，佢仲要唔俾人救嗰度算。佢講得佢好有道理，佢男朋友，佢憑咩話係男朋友？只能夠講係契家佬，唔係叫男朋友。我起晒雞皮啊！我落去啦，食多杯雪糕先。我把火真係頂唔順啊！我食住雪糕，我啲火都仲好嚟。起雞皮啊我，起雞皮。